細。所以嗰個係當你你唔好咁樣入咗去，然後你就個概念就好似太重啦喺度嘅話，你咪俾人打翻機。如果我咁樣，我其實係睇緊佢要做緊啲嘢，做呢啲嘢，咁就會變咗就係我第二下我係用嚟撤退嘅，佢冇咁放肆或者人數見血咁樣樣。即係你咁樣樣，咁你即係話俾人聽，你可以做嘢。但係如果你係本身仲有個嘅彈心喺度嘅話，咁對面咪冇咁放肆咯，即係唔可以俾佢覺得你嗰一刻係冇威脅性，或者係唔會發生攻擊嘅。你要令到佢覺得佢任何時候都係面對一嚿有威脅性嘅 object， 或者有一個有威脅性嘅，令到佢啲嘢唔好好放肆或者亂咁嚟。因為對面嘅放肆就係你體力消耗嘅開始啊嘛。佢就一路就係即係所謂個勢啊，就係佢一路採取緊進攻，你一路採取緊防守，變咗你就嘥緊你嘅體力。因為揾緊啲活人，大家就就因為防守永遠即係進入咗防守模式係，哇！前後左右上下全部都有機會，我就要將分散出咁多位，咁表現出嚟好大動作，或者唔會好大動作咁樣去 defend。咁但係如果你諗一點，其實你淨係諗一點嘅啫嘛，同埋你唔再揾機會啫嘛，你係一個觀察。咁變咗你嘅體力消耗就會低啲，所以嗰個概念問題就係你唔好你自己用一個人造嘅。